有冇見過人拎錄音室監聽喇叭嚟到當音響咁樣聽歌呢？一定有嘅，嗰個咪我咯。係啦，嗱，今時今日一對真係有質素嘅 Studio Monitor，除咗可以滿足音樂製作者嘅高要求之外呢，亦都可以令到普羅發燒友咧瘋狂愛上嘅。嗱，今日就同大家實試呢一對，正正就係一線 Studio Monitor 品牌德國 Adam 最新推出中價位、中 size、最容易入屋、最高性價比嘅全新 Studio Monitor A7V。而且呢對 A7V 咧，仲有一對全功能嘅 DSP 喇叭，除咗可以調校 EQ、調校聲底之外咧，仲可以解決埋你嘅房間問題啊！真係一次過滿足晒音響發燒友所有嘅願望啊！不過咧，你可能聽過有啲人話拎 Studio Monitor 嚟到聽歌，又乾聲，聲場又前，一啲都唔過癮啊！不過咧，你睇完今集可能會改觀都未定。Hello， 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orsound.com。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呢，就係德國 Adam 嘅 Studio Monitor A7V 啊。正式介紹之前同大家講講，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啲片都拍得幾好睇呢，就不妨俾個 like 或者係考慮下訂閱我哋嘅頻道，鼓勵下我哋啊。好啦，咁啊呢對 Studio Monitor 呢，好多嘢玩嘅，開箱呢，好簡單嘅啫，嗱嗱聲開咗佢，即刻玩啦。就係 Studio Monitor 呢，其實係一隻一隻咁計嘅，即係你見到佢賣4000幾蚊啊，好平喎，係一隻啊，唔係一對。咁所以咧，如果玩多聲道就好簡單啦，左中右咪買3隻咯。好熟悉嘅英式13A 連線。好，氣動高音分別不大，咦個中低音唔同咗喎，後面仲多嘢唔同，慢慢同大家講啦。開箱完畢。先同大家講講呢一對全新嘅 A7V 啊，都係 Adam 全新嘅 A 系列啦。前作咧就係 A7X， 7咧就係7寸中低音單元咁嘅意思。繼續用呢個7寸嘅 Multi-Layer Minimum 6層礦物振膜製成嘅中低音單元，音圈嘅直徑咧係有 1.3 寸。另外 Adam 好標誌性嘅氣動高音啊 XART 總發聲面積咧就係4平方英寸，所有嘅氣動高音係德國人手製造啊。咁啊再配合 HPS 嘅 Waveguide，一個短號角設計嘅導波器，令到高頻指向性更加好，同埋高頻效能更加強啊！擴散角度咧就係水平120度，垂直咧就係70度啊！如果你打橫放喇叭嘅話，記得拆咗4粒螺絲，扭翻正個高音嚟到去擺啊！如果唔係擴散角度會錯晒。而今代 A7V 最大嘅升級咧，就係呢一對喇叭已經係不折不扣嘅 DSP 喇叭啦。入邊嘅 DSP 線路可以做調音、EQ 均衡同埋房間修正啊！同時間配合翻 A Control 呢個軟件呢，可以為喇叭進行非常精細嘅設定同埋控制。咁呢一部分呢，轉頭再同大家講啊。好啦，咁我哋睇睇 spec 啦。2路2單元，低音反射式，低音反射孔向前啊。喇叭入邊呢，就係用呢個數碼電子分音，每一隻單元都有個獨立擴音機負責推動啊。中低音呢，就係數碼擴音機負責啦。持續功率呢，就係90瓦，而非常敏感嘅氣動高音呢，就係由一個持續功率係15瓦嘅 Class AB 擴音機嚟到推動嘅。頻率響應方面啦，負3 dB 計嘅話咧，低音落到44 Hz， 高音咧上到41 kHz， 咪最大輸出聲壓咧1米就係105 dB 啦。另外因為佢係一對 DSP 嘅喇叭啦，所以喇叭入邊係會有模擬轉數碼嘅轉換器，轉換嘅規格咧就係24 bit 96 kHz。但凡 DSP 喇叭咧都會有些微 delay 噶啦，呢對喇叭嘅 delay 咧係 0.1 微秒嘅啫。重量咧就係 8.7 公斤一隻 ，size 就如圖所示啦，都唔算細隻嘅。好啦，咁我哋睇睇設定啦。咁設定方面呢，其實都幾重要嘅。咁呢度呢，其實就會有幾個掣啦。咁首先呢一個呢，就係4段 EQ 啦。咁4段 EQ 呢，就主要針對翻你個喇叭擺放嘅位置，針對翻佢嘅限制而進行調校嘅，就唔係口味嘅調校啊。咁呢個就係低頻啦。咁啊可以做1級嘅增益，同埋有2級嘅衰減。咁呢個呢，就係 desktop， 咁就 for 你我哋通常擺呢啲喇叭咧，可能擺喺工作台度。如果你個喇叭太近你個台，而台咧又冇吸音嘅話咧，咁可能呢度你要減少少嚟到去抵消翻你個台嗰個彈聲啊、撞聲啊。呢個咧就係中音 presence， 想個中音褪前啲、清晰啲，定係 lay back 翻少少，咁呢度咧就可以減。咁呢個剩翻最後就係高音啦，有1級增益同埋有1級係衰減嘅。咁就呢度有個掣，咁呢個咧就係 tune 聲，嗱呢個就係 tune 口味啦。
Pure 咧就係頻率響應係最平直嘅，聽最準確嘅聲音咧，咁就可以用 Pure。咁如果你係見到呢個就叫做Uniform Natural Response， 就係Adam 教翻出嚟俾一啲聆聽音樂用家去用嘅，冇咁準確，好聽啲。咁剩翻呢個咧就係增益啦，咁就係gain input 嘅啫。咁下邊咧就係輸入啦，咁有兩組輸入，一組咧就係 RCA 單端輸入，另外一組咧就係 XLR Balance 平衡輸入，咁可以俾你撳掣揀嘅。咁最低咧就係供電啦 ，IC 電源插、開關掣、fuse 掣，100至240 volt universal voltage。好，咁機背呢度講到呢度。可以嘅話咧，就盡量接翻網線啦，因為接咗網線之後咧，你就可以喺官方網站登記登入 download 一個軟件叫做 A Control， 內聯網裏面咧就可以設定晒你所有嘅 Adam 嘅 Studio Monitor， 咁當然係新一代嗰啲啦。喇叭咧佢都有 firmware update 嘅，上咗網之後咧，你就可以進行呢個自動嘅 firmware update 啦。好快咁樣講呢個 A Control 呢個軟件啦，乜都有得 set。咁睇翻廠方有一個好詳細1連3集嘅 video 教學，教大家點樣用一支只係700幾蚊嘅 Mini DSP 量度收音咪，再加免費軟件 REW Room EQ Reset， 量度完喇叭同埋房間嘅數據之後，再將呢啲數據喺 A Control 入邊手動咁樣調校你嘅喇叭，改善喇叭嘅聲學表現啊！咁如果用家想更加精準同埋自動化咁樣去處理呢件事呢，係可以買 Sonoworks Sound ID 嘅收音咪同埋專屬調校軟件，量度完之後亦都可以將數據直接喺 A Control 裏面使用，更加精準咁樣將你嘅房間問題修正啊！不過我手上咧就冇 Sound ID 嗰套軟件同埋咪啦，所以今次咧就冇實試呢一部分啦。不過如果大家話喂，我唔識搞咁多嘢噶，可唔可以簡單啲啊？咁我咧今次都係用簡單嘅做法，聽翻一啲熟悉嘅歌，再喺機後面做一啲調校。咁我今次咧就淨係喺低音嗰度加大少少，調聲就揀 UNR。咁咧我就覺得其實個聲音已經好啱聲，同埋都幾好聽啦。即係話你想好專業、好數據化、好客觀咁樣去調校呢對喇叭，完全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想簡單啲，用個人聽感去調校呢對喇叭呢，亦都係非常之容易嘅事嚟嘅啫。好啦，咁而家咧就錄呢個 Adam 嘅A7V Room Core 咧就係 Silent Angel 嘅 Ram 7 V2， 咁跟住解碼咧就係 MSP Technology 嘅 Discrete Step， 咁就用佢嘅 Analog Out 直接就接駁呢個 Adam 嘅 A7V 啦。音量控制咧我就喺解碼嗰度開咗做啊，接近大套煙嘅等邊三角形啊，咁基本上都係 Studio Monitor 標準嘅擺法噶啦。What happened to liberty and the bridge? Your friend or anything, damn. You think that you're the about me like how you might know how I feel. Top of the world, but your world isn't real. Suddenly something has happened to me as I was having my cup of. Do you know you made me cry? Oh, Turn me around, ain't gonna let nobody turn me around. Keep on walking, keep on talking, gonna build a brand. 忘掉天地，彷彿也想不起自己。好啦，咁講下個聲啦。
呢一對喇叭細節豐富，失真好低，速度非常之快，密度亦都好高啊！特別如果你係用 UNR 呢個調音嘅話呢，係好悅耳嘅聲音，好吸引，好討好，聽得來呢都唔會攰啊！但係同一時間呢一個調聲並唔係陰染嚟嘅，仍然可以好清楚聽到聲音嘅內容啊！但若然你想聽翻一對好準確嘅 Studio Monitor 呢，你只係需要喺 A Control 嘅軟件或者喇叭後面撳一個掣，將個 voicing 轉翻做 Pure， 咁傳統 Adam Studio Monitor 嘅嗰種率直得好緊要嘅分析力，清晰到好似放大鏡咁樣嘅細節還原能力呢，又可以重現翻。所以今次呢個 A7V 又或者係全新嘅 A 系列呢，可以話係將 Adam 由建廠以嚟聲音取向上面嘅兩大方向都收納其中。今次係真係做到魚與熊掌兼得之啊！另外仲有一樣嘢要讚嘅就係呢一個價位嚟講 ，A7V 入邊嘅 ADC 即係模擬轉數碼轉換器咧，係行緊24 bit 96 kHz 嘅，係比起某一啲同類品牌入邊只係行緊24 bit 48 kHz 嘅規格嚟得高嘅。同一時間 DSP 嘅處理係能夠更加有效咁樣將硬件嘅潛能谷晒出嚟啊！例如我將個音壓推大去炸機，咁比起前代嘅同級產品呢， DSP 喇叭嘅聲音係更加有一種淡定穩定，係一個有足夠 headroom 嘅聲音，而唔係好似就 clip 就嚟失真咁樣咁緊張嘅。咁你就會聽得更加之爽，更加之過癮啦。另外呢對喇叭內置已經有埋 Room EQ 嘅功能啦，係非常之方便嘅。而實際上，如果你好有心機慢慢調校嘅話，一定係可以去做到一個更加好嘅聲音出嚟啦。就算你冇心機搞，或者你冇網線駁落個喇叭度，淨喺個喇叭後面撳幾個掣去調校下成個 EQ 嘅曲線，都可以令到聲音更加貼合你嘅需要、你嘅口味。呢一樣嘢呢，亦都係呢對喇叭嘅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優點。好啦，優點都幾多啊？咁有啲咩不足嘅地方呢？最明顯嘅不足就係，既然佢都係一對 DSP 嘅喇叭，點解唔好似佢哋嘅 S 系喇叭咁樣做埋個數碼輸入俾我哋呢？如果佢有數碼輸入，我哋又用到嘅話呢，一來係減少咗一次 DAAD 嘅轉換，失真呢點樣都少啲嘅，而且更重要嘅就係你可以慳翻成部解碼嘅錢啊！咁但係佢冇做到，佢只係得模擬輸入啊。另外 Adam 嘅 Studio Monitor 低頻呢不嬲都係極度高速、極度快噶啦，所以7寸嘅中低音其實都唔算細。但係佢嘅中低音要填滿成個試音室呢，都仲係爭少少。所以如果用呢一對喇叭想有更靚、更豐滿嘅低頻伸延呢，可能呢就要考慮買佢旗艦3路嘅 A8H， 甚至係加1隻至2隻嘅超低音，玩 2.1 或者 2.2 先至得啦。不過呢，喇叭本身係行 DSP 啦，所以攞佢哋玩 2.1 或者 2.2， 要做到一個更加理想嘅低頻管理呢，理論上係更加容易做得到嘅。今日同大家實試德國 Adam A7V Studio Monitor DSP Studio Monitor 咧，就介紹實試嚟到呢度啦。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 channel 隔離嘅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啊。今次問大家嘅情景題咧，相當之受爭議啊。咁啊，專業界都有好多唔同睇法，就係 Studio Monitor 究竟大家係情願買一對 full analog 嘅版本，定係優秀嘅 DSP 處理咧，某程度上亦都可以令到硬件嘅潛能進一步發揮，仲有順便解決埋你嘅房間問題添。咁你覺得今時今日堅持玩全模擬嘅 Studio Monitor 好啊，定係與時並進啊，玩啲先進嘅 DSP 嘅 Studio Monitor 好呢？咁啊，不妨留言同大家講講你嘅睇法啊！好啦，下次再同大家介紹下唔同類型，好似今次介紹嘅呢一對一樣，真正嘅 Studio Monitor。下次再見，係咁，拜拜。